見到呢把遮咧，就知我落嚟餵爸爸啦。係啊，食嘢啦，冇事冇事，食嘢啦，係啦。佢咧就好驚啲遮嘅，因為啦，佢可能以前俾人嚇過咯。係啊，小白，我琴日冇餵佢啊，因為咧成日係咁落雨咯。而家咧就嚟5點，就見到佢餵下佢啦，因為驚夜啲又落好大雨。係啊，小白，世界盃咧阿根廷贏咗，好搞笑。係啊，唉，你睇下小白幾濕，唉，快啲食啦，就嚟又落大雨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唔好阻住小白食嘢，因為佢真係好肚餓。我頭先喺上面見佢食草喎。係咯，食嘢啦，唔使驚，食嘢啦。好啦，幫佢斟水。哦，而家唔見咗個星星嘅，月亮嘅。係喎，喺呢度。好叻㗎，快啲食啦！